Hello，大家好，我係 Carl 啊。咁今日咧就幫大家獅子座嘅寶寶、獅子座嘅朋友，幫你睇一睇你哋12星座運程係點樣。咁要參考嘅咧上升星座，然後咧先到太陽星座。咁咧時間就係2026年1月1號至到1月15號，Happy New Year，新年快樂！祝你哋身體健康強壯，身心愉快，財運亨通，感情美滿。就係咁樣啦。好，咁跟住咧，你有咩好運嘅咧？咁就係第八宮同12宮。咁八宮好咧，就係你哋喺投資方面會係唔錯嘅。八宮咧亦都掌管咗生死，咁即係掌管咗你嘅健康。亦都掌管咗同人哋合作得嚟嘅錢。咁如果有人問你借咗錢唔還咧，你不妨可以問一問佢呢段時間有機會會還錢。咁同埋八宮咧亦都代表咗成，咁咧有個吉甩嘅吉兆good luck 啊，我想講唔係吉甩 good luck 嘅話咧，咁其實你性方面咧都會非常幸福嘅。咁嘅時間咧都幾長，由而家1月1號到1月15號呢段時間。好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好運嘅咧就係工作好運啦，同埋合作好運，即係同喺工作上面嘅一齊合作方面咧，都會幾得心應手嘅。不過時間有啲短，就1月1號到1月5號，由而家開始。咁同喺工作上面同人哋合作啊、簽約啊，都會特別順利或者方便嘅。係啦，咁跟住另外一個好嘅咧，就係第六宮同埋第10宮。咁呢個時間咧就係1月8號至到15號嘅1月。咁樣咧，六宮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健康啦，身體啦。咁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幫我哋做嘢嘅下屬係啦。咁喺工作上邊咧都會幾幫到你嘅，甚至乎咧你會揾到一啲人咧，你嘅下屬啦，變成你嘅左右臂都唔出奇嘅。係啦，喺一段時間，咁就喺8號到15號呢段時間。咁亦另外一個要小心嘅關於第六宮，咁樣咧就係第六宮由而家去到15號12宮，咁樣咧佢就會影響，因為12宮係我哋嘅精神啦，我哋嘅福德啦，一個我哋睇唔到嘅世界嘅能量啦。咁因為逢親佢係一個藍色嘅話，即係要小心嘅時候咧，佢就變成 bad 啦。如果係紅色吉兆，佢就變成 good 啦。咁咧就係講緊嗰個宮位。同佢相關牽連到嘅宮位，就譬如第六宮咁，可能就係話你嘅身體健康可能會有啲問題啦。咁同埋同你幫你做事嘅人咧，可能會有啲小嘅錯誤或者有啲 mistake 出現咗，咁可能你就要包容下你幫你做嘢嘅人，你嘅下屬啦，係啦，即係你嘅僆啦，講得難聽，即係廣東話嘅話就咁，同埋自己留意下你自己身體健康狀況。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六宮同八宮，咁要小心嘅。咁呢個咧就係1號到5號。咁六宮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健康啦。咁同八宮，八宮因為佢掌管生死同性啊嘛，咁你自己咧就唔好過勞啦。喺即係可能你係幸福嘅，咁不過咧都適可而止咯，唔係就會太多會勞損咗自己噶啦嘛。即係呢個就要節制啦喺呢方面。咁同埋咧就唔好同你嘅下屬去做一啲投資，關於錢方面或者借錢俾你嘅下屬。都係唔適合嘅，問人還錢係唔錯，借錢俾人就唔好，係啦。同埋如果你而家突然間想試新嘅醫生去調理自己嘅身體咧，就唔好啦，揾翻舊嘅醫生，係啦，即係唔適合轉新嘢住，就係咁樣啦。咁亦都有一個可能性就係你睇開嗰個醫生醫你唔到，而要揾個第二個醫生都有呢個可能。咁不過呢個就有啲矛盾嘅，我咁樣講係啊，因為。咁睇翻個醫生係你覺得佢係你嘅下屬定唔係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你就佢高於，即係簡單啲啦，唔好揾一啲較為黃綠嘅醫生，或者你都唔係咁信佢嘅，或者佢本身嗰個CV 都唔係咁靚嘅，咁你不妨揾一啲再高學歷啲或者出名啲嘅醫生去照自己嘅身體健康咯，係啦。咁不過如果你話同人哋合作投資方面，就千祈唔好揾一啲個 grade 比你低嘅人同你合作關於錢啦，唔好啦。知唔知道？如果唔係就喺錢方面有損失嘅，OK？咁跟住星星嗰度咧，就係水星會進入山羊座，咁咧就喺你哋嘅第六宮，咁就水星咧係一粒智慧啦、轉數同表達嘅星啦，咁第六宮就係身體啦，咁同埋下屬啦，咁有機會咧係2號之後咧同你嘅下屬去溝通啦，或者互相嘅理解啦，大家都會明大家講乜嘢啦，會變得好咗嘅，OK？咁另外一個咧就係3號嘅時候咧，滿月喺巨蟹座係12宮啦。咁之前咧，你12宮嗰度有一個唔係咁好嘅能量，即係你嘅身體健康影響到你自己嘅精神都唔好啦，即係病嘅人嘅心情就唔好啦。咁喺度3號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一個能量幫你去清洗咗一啲負面嘅嘢，令到個人變得更加舒服，個精神壓力方面會好啲。咁啊，其實而家去進入緊3號啦，咁所以其實你哋嘅精神狀態咧會越嚟越放鬆。咁不過咧，因為
二宮同六宮嗰個時間有啲長，嗰、個即係嗰個對沖嘅能量就去到15號，咁所以其實呢個只係個舒緩咯。咁不過你自己都要唔好太大壓力俾自己咯，係啦。OK，咁希望獅子座嘅朋友滿意我嘅分享啦。咁有滿意嘅咧就俾個 like 我啦，同埋唔係訂閱，係 follow 我嘅 IG、Facebook 同 YouTube。多謝你哋，拜拜。